好，介紹翻呢個海康嘅無線防盜。其實佢呢部機係 hybrid 機嚟嘅，咁啊有線啦，再接多個行485 bus 嘅無線接收啦，咁就接一個有線嘅 keypad。咁亦都有啲無線紅外線啊，其他 device 嘅俾你用，亦都無線手掣啊嗰樣嘢啦。咁而家最主要就係想講翻呢個 user 開山機呢個 user 嘅權限嘅問題。原本咧呢個 operator 咧呢個 operator 咧係冇嘅，但係 administrator 同埋 installer 咧係一定有嘅，即係話一開機嘅時候咧已經存在㗎啦。咁如果你要登入 login 咧，其實就係用呢個 administrator。本身部機海康咧買翻嚟嘅時候係未激活嘅，即係乜密碼都未有嘅。咁你首先第一步要激活呢部機咧，其實一激活嗰下咧，嗰個密碼咧就係等於呢個 administrator 嘅 password。咁亦都可以用呢個 administrator 嚟 login 啦，同埋喺呢度可以改入邊 login 入。咁啊，而家唔討論呢個 administrator。咁啊，呢兩個 administrator installer 都唔討論，因為佢一開機已經有嘅嘢嚟嘅。咁而家討論嘅就係話喺呢個 keypad 上邊咧，生成一個新嘅密碼。當個客如果係冇接電腦嘅時候咧，佢得個 keypad 嘅啫嘛，操作嘅時候唔會下下邊有個電腦嗰度去個 web page 度搞㗎啦。咁就喺呢個 keypad 上面咧，可以開一啲 user 嘅操作嘅，即係譬如俾工人啊翻嚟，佢唔需要搞咁多嘢㗎，純粹係開山機嘅啫。咁而家我就示範一次嗰個生成密碼嗰個方法嘅。咁就其實佢呢度都有份簡易 menu 嘅，咁就寫住係 config 佢咧就係密碼啦 ，admin 嘅密碼，再加個鎖匙掣。咁啊 admin 密碼就係2580，跟住加個鎖匙。咁入咗呢個 setting menu 入邊咧，而家係 user management， 即係增加 OK 嘅呢個就係 OK，即係等於 enter。咁而家去呢一版 user management， 入咗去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做咩咧？就 add user，add user。咁 add 咗就俾個名佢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咁譬如我而家叫做 D 啦，D 啦，咁你撳 OK， 跟住佢問你攞密碼啦，就叫做3690啊，一個隨意嘅密碼啦，跟住撳 OK。佢叫你入多次嘅，咁啊3690，跟指示做得㗎啦，冇乜特別嘢。搞完之後佢 add 咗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個故事就係話，佢本身部機咧有一個叫 admin 啦，admin 開機已經有嘅嘢嚟嘅。咁而之前我啱啱試機就開咗個 A，咁亦都唔需要理佢，一個 user 嚟嘅。咁而家啱啱開嘅就我開咗個 D 㗎嘛，啱啱我哋做拍片而家做係 D 嚟嘅。咁即係而家換句話説咧，有A 同 D 啦，可以開到機、閂到機。咁而 admin 咧有個權限咧，就可以改入邊啲 setting 嘅。咁如果 OK 冇問題咧，就出翻去。呢個係退出掣，出翻去正常 standby 畫面啦。有時間日期，部機係跌晒啦。呢個公仔跌晒啦。咁而家開機3690，離開嘅時候就撳呢個嗱，有個公仔嘅，按圖識字嘅啫。離開，咁啊開機，咁啊 delay 30秒。咁喺個 web page 入邊咧可以改嘅，去翻呢個 web page 入邊改。咁啊通常你都係改一次嘅啫，你唔會話下日都要改㗎啦。咁啊跟住 delay 完就正式操作，因為比較好普通嘅防盜啦。咁如果譬如你話要跌晒啦，就撳翻密碼啦，3690，跟住翻屋企啦就解鎖呢個，跌晒啦，就係咁樣操作。咁而 A 我 set 嗰個就2580開得，1472呢個密碼都開得，2580係 admin 嘅密碼，1472就係嗰個 user A 嘅密碼。咁啊如此類推啦。咁啊稍後我會 delete 晒呢個 A 同 D 個密碼嘅。咁 admin 呢個係唔可以 delete 嘅，因為 delete 咗你冇咗個權限嚟嘅，部機變咗磚，開唔到機，閂唔到機 ，installer 都唔得嘅。installer 咧，我哋暫時唔好處理佢，唔好搞佢就得㗎啦。咁有一啲比較複雜啲嘅操作，咁而家我哋主要係操作呢個 administrator 同埋呢個 operator。operator 其實即係你而家呢個 keypad 嗰度開嘅 user 就叫做 operator。